歡迎翻嚟招積珠海嘅頻道。呢一期係我第一次公開分享秘製燒汁嘅製作。呢一款燒汁混合廣東味同日式風格，希望你中意啊！嗱，2碗嘅生抽，2碗嘅米酒，半碗嘅白糖，2粒嘅紅葱頭，1個小蘋果，1塊生薑，半隻洋葱，幾粒蒜頭，同埋日式木魚花嘅。將所有嘅料頭呢，我哋改刀切成小塊備用。因為屋企咧白糖剩翻半碗啦，其實係唔夠嘅。咁我之後咧增加咗一啲片糖啦，咁樣全部個量咧大概湊夠1碗嘅。呢一款嘅燒汁需要生抽、米酒、糖嘅比例係2:2:1。木魚花咧其實係我哋平時食章魚丸啊會睇得到墊底噶嘛。木魚花製作燒汁咧口感係比較鮮甜嘅，大家不妨可以試一試。所有嘅材料我哋改好之後咧，除咗木魚花之外，我哋全部嘅材料同埋調味呢，一齊放喺煲嗰度溝勻佢，然後開個細火慢慢咁收汁。等到收汁剩低原嚟總汁量嘅2/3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將所有嘅渣我哋撈起身先啦。最後剩低嗰啲渣我哋放埋一邊備用。撈起身嘅渣，我哋仲要壓一壓，將啲汁炸出嚟，跟住放入啲木魚花，溝勻佢，繼續開翻個細火，繼續收汁。將個汁收到剩低嘅一半，咁就可以停火啦。好似咁樣，咁 OK 嘅啦噃。大約剩低大概2碗到啦，然後用個鋁殼呢，我哋將啲燒汁就避出嚟啦。記住啊，所有接觸過燒汁嘅器皿呢，都唔可以接觸生水嘅。攤凍咗之後，我哋裝喺個樽嗰度，放入冰箱可以慢慢咁溶啊嘛。剩低嘅所有嘅料渣，我哋重新回鑊，放2碗嘅清水啦。我哋大火燒滾之後就可以關火啦。加蓋燜焗佢30分鐘，然之後避出2次嘅燒汁。2次嘅燒汁顏色同埋味道呢，都係比頭燙嘅燒汁呢要淡一啲嘅。中意食燒汁菜嘅觀眾，麻煩你關注訂閱招積珠海嘅頻道，精彩分享會陸續有嚟。多謝你嘅收睇，下期見，拜拜。